係咪？一樣嘢就係血骨痛，同埋你諗下我哋嘅身體血熱，走出條梅酸爛咗，打翻嚟嘅身體，血壓飆到200，嗰個每一個禮拜都要做3次，所以好辛苦嘅。咁樣當然依家係第3單已經成咗。我大佬係一個已經好硬咗，下邊because gone through so much， 所以佢同我講咩？我唔食。所以我寫好多嘢見證法俾佢，佢淨係一隻字寫3隻字俾我啫 ，HMM， 第2次再發俾佢，佢唔答我，知唔知？所以變開啦，今一次我就同佢講，你試下啦，因為我哋有一個人發咗俾Australia，人又係有 kidney issue， 佢有少少住第2個屙尿，你諗下，佢係冇尿㗎，成年都係冇尿，你諗下，你冇尿出係點樣樣嘅？成個尿都係縮到咁細隻，都係冇尿喺入邊嘅啲我，所以佢就講我試下啦，佢講佢試下，我開心到係1分錢都冇出嘅，我總之係俾你食，所以依家咧係同我多個人哋，我可以影你相面咯，得個咪食面，咪咁咯，咁樣真係咩咧？好似可以，好似有少少分別。我諗完，同你講嘅人，佢好精神咗。你知道一個人有 kidney problem 係咩事？佢係灰色嘅 ，grey colour。如果你去 renal 啊，即係話 kidney patient 嘅，佢行路係呢個方向嘅。呢個成個會係直嘅，好攰嘅，所以已經硬咗㗎啦。咁樣講 ，OK 咯，我講過係咁咯。So 我 brother 依家仲係 in the midst of recovery。OK， 佢仲未到嗰個達，但係呢度咧就講多個能力係2年啦，佢 recover 咗，但係 kidney 冇變翻咁大粒呢樣。你個拳頭就係你 kidney 嘅 actual size。如果你縮到咁細咧，就係已經 kidney 冇咗。咁佢係 repair 7% 嘅情況。呢個嘢先係一流嘅，做咩事？佢 recover 咗你嗰個 filter 啊，幫你 clean up 你嘅 system 㗎，佢幫你修補啫。但係你 kidney 可以 7% 去 sustain 你成個 body 㗎。如果計我哋 Malaysian 嘅standards 啦，醫生就講你跌到30%先嘅功能係咪就死實咗㗎啦？所以老家好多手指，所以呢個係我嘅咩咯？但係做咩事我講係，佢今日有同我講一樣嘢就做咩事你做 ASC， 做咩今日你哋會喺度？今晚而做咩我5點收8點都要喺度？做咩事咧？就係因為我哋做的士嘅咧，好多的士大佬。的士大佬咧，的士你知啦，的士行業 grab 入咗嚟，我哋已經係做唔到的士咗，仲可以做啦，慢慢睇，因為我哋係最大嘅的士公司喺吉隆坡。咁呢的士大佬咧，一條麵包、一杯水、一支水、一茶，唔好講我哋食嘢先啦，冇冷面做食㗎。但係我哋會俾佢一個機會，我俾公司另外一個機會去做，因為呢個產品係一流嘅。我未講到我老公啊，我老公咧，我唔俾佢食咗啦，因為我比佢後生過我，因為我同佢爭1歲。OK 啊，你聽住啊，佢19日好似10年學年青咗，我唔敢真係想，因為我愛你影出嚟。佢話佢唔俾我影出嚟，佢真係。如果講啊，呢個3年去到媽呢日嘅時候，我同佢講，因為我咧，我係咁樣出身嘅，我喺怡保人嚟嘅，怡保妹嘅，我馬來人。好一齊，我朋友我拍緊書都係馬來人。你一講到食嗰樣嘢，面又靚嚇，小 B B 又乖啊，所以呢個生人可以做。你瘦咗幾多啊？我咧係除咗我嘅污出嚟咗啦，因為我有fibroid，咁醫生俾我打3支針就起咗18個 kg。邊個唔要肥啊？同我講，我話俾你聽，邊個醫生幫你打？打開面同醫生咧，我可以瘦啦。我已經6年咗，係冇瘦過，所以我係學我都嚟嘅。所以而家我食咗最近咧就係瘦咗7個 kg 啦。哇！好多人見到我好似瘦咗10個 kg，因為呢個係幫我哋，唔係面又 V 咗啦，身材又扁咗啦嚇。時間好大嘅你知冇？佢而家面時間好大嘅，一仲係幾大嘅，細咗好多，低褲可以做。所以呢個生意係可以做，同埋呢個係可以真係帶翻一個新嘅點講啊？希望啊 hope for a better life, a better health, and this is something I think Malaysia would want. Okay, and you are the pioneers now, pioneer 咯。你知㗎啦，我做啲生意，邊個行先就邊個白嗰個人去講 market position。OK 啊 ，thank you。OK，thank you。